大家啦！叔叔，你可唔可以教我哋踢波啊？仲踢波？邊位指發？我大佬。請坐。展元，盛惠5毫子。哇！唔係好靚咧。做咩飛咁靚啊？邊個嗌你飛咁靚啫？攞景啊！大佬，你唔好扯火住，呢個我老友嚟嘅，等我同佢傾。斧頭幫大哥啊，兩把斧頭你親眼睇到㗎啦，壞人嚟㗎嘛！你飛到頭咁靚，好陰功㗎，你知冇？唔知。唉，所以話你真係。嗱，我見同你幾有緣，你賠翻湯藥費，我試下同你拆啦，好唔好？唔好。大佬，唔好喐把斧頭住，收翻埋先，等我同佢傾。我真係攬晒你上身㗎啦，親眼睇到㗎啦，冇呃你㗎。喂，咁你方唔方便啫？你一係跌住多少啊？你當和頭酒又好，攝台腳又好啊。哦，原來你勒索我。大佬，大佬，大佬。哦，你仆街啦！我大佬一瞓醒斬死人㗎啦！哇，你睇個款就醒添㗎。我唔怕，就算殺咗一個我，仲有千千萬萬個我。